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冇顏色填筆上色啊！好，今日咧我攞一本咧大人之圖繪嘅填色畫冊，咁咧佢咧就有個底稿喺度噶啦，咁咧我哋就上色，就係用木顏色咧上一個冬甩，咁咧呢本畫冊咧就其實佢中間裁咗一個 postcard size 嘅，咁你只要咧撕咗佢落嚟，然後咧你跟住左邊嗰個完成圖嗰個顏色咧，你跟住佢上色咧就做到噶啦。本身佢 suggest 咧，你用咧水用木顏色，咁今日咧我就用飛把嘅木顏色 Artist Grading 嘅，咁啊用兩支筆去做一個示範，一支咧就忌廉色 Cream， 一支咧就係 Burnt Ochre。好，我哋開始啦。好，咁咧我就講解嗰個上色嗰個次序同邏輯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首先咧就我哋用一個 cream 色個忌廉色咧，就將成個冬甩咧就好均勻咁樣咧做一層底色先。咁均勻嘅做法咧就係你有一個輕重力度均勻嘅上色。嗱，我哋係由一個邊去到另外一邊嘅，然後咧就慢慢咁排線，每條線咧係緊貼住嘅，而用嗰個力度咧就係由輕重輕，即係話我每一條線咧其實係輕重輕咁嘅力度去行嘅，咁咧就好容易咧令到嗰個顏色咧就均勻。第二就係你嗰支木顏色筆咧就唔好咁尖，有少少滾，咁樣咧你就唔會有一條好 sharp 好利嘅線條出嚟，咁你就變咗啲線就會融合到啦。仲有就係嗰支木顏色筆嘅角度咧打平少少去落。即係感覺上咧，依成個冬甩咧就有一隻 cream 色做底，然後咧你用一隻深過佢嘅顏色，即係用嗰隻 Burnt Ochre 色咧喺上邊做一個掃描嘅凹凸變化。個 concept 就係咁樣做，將佢兩隻顏色撈埋㗎啦。咁混合嗰時候咧，記住嗰個力度比較要溫柔啲啦。然後鋪線咧，亦都係支筆唔可以太尖，掘掘地喺上邊咧排下線，磨下咁樣咧，你就上到色㗎啦。慢慢留意每一格細節嘅變化喺度調整啦。當你做完晒嗰個 Burnt Ochre 隻色之後咧，跟住我哋就第三個階段咧，就可以兩隻色一齊去用去做一個補位啦。即係話你真係睇情況，有邊度頭先嗰個黃色唔夠濃烈、唔夠深嘅，你又再加；或者係嗰個 Burnt Ochre 色唔夠深嘅，你又再加。咁就真係兩支筆，我哋叫做撈勻利用㗎啦。好啦，今日就示範完畢啦，希望大家學到呢個木顏色嘅混合方法啦。提醒大家，因為我今次係用飛把嘅 Artist Grading 咧，所以佢嘅木顏色咧就係可以完美地混合。咁如果大家用一啲平啲顏色係困難嘅，所以Artist Grading 嘅木顏色咧最重要就係佢可以混合得好完美，呢個係其中一個佢嘅賣點嚟嘅。OK。咁大家如果遇到咩木顏色上顏色有啲困難，或者想我下次想畫乜嘢嘅甜品啊，或者乜嘢咧，喺下面留言好嗎？等我睇下你哋有乜嘢嘅想法。多謝大家收睇 Enjoy Art。我嘅 Google Meet 素描班已經接受報名啦，日期係6月8號至到6月29號。報名表格喺下邊 description 有條 link 㗎啦，快啲撳落去參加啦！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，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 studio.com 畫在點點點點.com。拜拜。